你呢個係好厚飯啦，嘅，溝個小麥個飯。好撚好。佢成日好中意一行過嚟咧，攞隻手篤一篤我噶嘛，嗰隻手指就會有電噶啦。蒸雞啊！係隻手咁樣篤一篤我啊嘛，即係呢啲佢行過嚟。薑豆豉。唔知啊，我都唔知。蒜蓉薑蒜蓉豆豉蒸雞。唔係係熄咗芒咯，個芒會熄一熄咯。咁索下啲雞味先。係。呢啲雞淋嗰啲汁。食雞髀你哋，食雞髀，整勻佢都索啲汁入去。索啲汁啊，撈啲汁喺雞嗰度，撈勻佢，唔係唔入味嘅。雞髀嘅咧，索雞髀啦，雞髀啦，啲汁落去雞先有味嘅。好啦，跟住就番茄煮蛋。